你唔好擔心。佢喺入邊一定好難受。我唔送你入去啦，我仲有啲嘢要做。你想做乜嘢啊？你唔好亂嚟喎。我知，我唔會。巡官，監獄係一個必須守規矩嘅地方，管理監獄就更加需要根據規矩嚟做。喺呢一度，規矩對於每一個人嚟講都係平等嘅。係，我希望你明白，我今次嚟唔係想攞啲咩特權，我而係想講俾你知，韓飛龍係俾我重判嘅。而家我仔入咗嚟，佢極有可能派手下搞我仔。如果你唔俾我仔單獨囚禁嘅話，只係俾機會佢哋。巡官，講真啊，入得嚟呢度嘅都唔係善男信女，你話邊一個同邊一個冇牙齒印嘅？咁如果個個入到嚟咧都同我講話要單獨囚禁嘅，咁呢一度係監獄定係酒店啊？咁你唔通一定要等到我仔出事嘅時候先作出安排咩？我唔係同你講，其實我仔喺東區警署扣留期間已經俾人襲擊過一次。咁呢個係因為佢哋嘅安全措施做得唔夠啫。我哋呢度係監獄，有針對性嘅安全措施嚟去保障每一個犯人嘅人身安全。若果巡官係對監獄嘅制度冇信心嘅，你隨時可以嚟提出意見，但係就唔係為咗某一個人嘅福利咁嚟去講咯。今日好榮幸邀請到資深法官盧啟德先生嚟到法律圓桌。我哋嘅聽眾對於最近審理完嘅一宗車禍之後不顧而去嘅案件係好感興趣。盧官有咩睇法？我咧就唔會對個別案件咧提出意見嘅，因為咧我哋必須要尊重法庭嘅判決。但係我哋可以從法治嘅精神嘅角度去分析，如果當一件案中有人知法而唔守法，仲教唆他人逃避責任，利用自己嘅影響力去干預司法程序。呢個唔單止係觸碰到法律嘅底線，仲更加動搖到司法體系嘅根基添。如果某個案件涉及位高權重嘅公職人員妨礙司法公正，應該點樣處理呢？我會強烈建議咧，相關部門立即進行調查，將罪有應得嘅人咧繩之於法。喂，呢個姓盧嘅真係公器私用喎嚇！佢利用大氣電波嚟到攻擊你，佢就驚你同佢搶法院院長個位啊！因為佢講呢番説話，好快就會令到輿論升溫，話你身為法官徇私枉法。你做咩冇反應㗎？你任得人鬧啊？佢咁做反而令一位更安全。佢識得利用傳媒，即係我哋都可以。作為已經退任嘅法院院長，能夠為保障婦女權益事業作出貢獻，呢個係我嘅榮幸，亦都係我嘅責任。咁而家喺社會上係有一個往往被忽視嘅暴力溫床，就係監獄。監禁其中一個最大嘅目的，就係給予罪犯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咁但係如果裏邊係不斷咁沉浸喺武力當中，不但只係施暴嘅人或者受暴嘅人，都會被嚴重咁樣扭曲人性。咁對於將來要重返社會，就會非常之嘅困難。暴力唔單止傷害咗個體，而且仲會傷害整個社會。所以我哋應該企出嚟，為建設一個更加公正、更加人道嘅社會，貢獻自己嘅力量。多謝。我哋嘅目標係要幫助每一位服刑人士建立新生，協助佢哋日後重投社會，同埋降低重犯率，為社會帶嚟一份安寧。即係非常有意義同埋一個崇高嘅目標嚟嘅。獄長啊，係，我可唔可以入去個監倉度睇一睇？安。全部企好，企好。
紀律同環境都唔錯啊，獄長，你管理得十分之好。多謝，呢個係我嘅責任。大家好，我叫黃蕭議員，有冇咩投訴或者有冇意見想表達？我係長官。我唔係長官，我只係代表政府收集意見嘅渠道嚟嘅啫。年輕人，你犯咗啲咩法入嚟㗎？因為車禍不顧而去，判12個月。入咗嚟之後有冇反省過？你咁後生，只要肯改過嘅話，我相信你對未來社會一定會有貢獻嘅。我相信你一定得啊！黃議員，你視察完監獄之後有咩意見？懲教局已經管理得好好，但我認為亦都有啲需要改進嘅地方。可唔可以具體講一下？我哋應該關注囚犯嘅心理健康同埋教育嘅問題，尤其是最近社會出現一啲暴力嘅言論。若果呢啲暴力嘅言論傳到監獄嘅話，一定會影響到囚犯嘅更生進程。所以我絕對唔容許仇恨同暴力喺監獄裏邊蔓延。請問你所指嘅係咪喺近日來針對秦餘化工嘅謾罵？你提醒咗我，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例子。我覺得一個人犯咗事，受咗應得嘅刑責，就應該告一段落㗎啦。但係近日有好多人用語言暴力作人身攻擊，我認為喺社會上係絕對唔容許嘅。我唔識得秦官，但係從佢過往主審嘅案件，我覺得佢係一位大公無私嘅審理者。請問嚟緊黃議員，你有咩具體嘅安排？我會將我所見所聞寫入到報告裏邊，作為日後立法嘅依據，確保公眾問責得到尊重。咁多位唔好意思啊，黃議員仲有下一個行程。如果你哋仲有咩問題嘅話，可以隨時聯繫我。呢度係我嘅卡片。沒事。真係要揾神父過嚟教堂咩？聽龍哥講，江少之前重傷，啱啲死咗噶啦。好彩揾咗個神父翻嚟同佢作法咋，仲話嗰啲抽筋啊係鬼上身，就係想揾個神父翻嚟同佢睇下邪啫嘛。呢頭咧就揾神父同佢辟邪，嗰頭又要揾條骨妹俾佢梳扶喎。好彩我醒目咋，我咧星期5下晝1點咧就約咗個神父過嚟辟邪，跟住錯開啲時間咧就可以揾條骨妹俾佢。嚟，睇條熱啦，坐低慢慢飲。哎呀，輝叔，生意幾好啊？哎呀，多得啲熟客關照啫。好似你咁，日日都1點3，一諗巡官就到啦嘛，係咪啊？你唔講我都唔為意添。每日飲過你啲咖啡，就周身唔聚財。今日要你等一等，我而家真係整你個杯。對唔住阿爸，阿力失咗手啊！背咗成年，仲有時間唔使急㗎。就係嗰個咩議員去咗監倉做 show，依家被踢得好緊啊！我都話有時間啦，唔使急。阿強話你阿哥要請神父，阿哥話佢覺得醜近鬼上身，又唔肯食藥喎，所以要個神父幫佢辟邪啊！真係撞親個腦，應該唔係嘅。除咗神父之外，佢仲要揼骨妹啊，好正常先至真。
阿蓮，你兩兄弟好好感情，屋企將來嘅事就要交俾你哋兩兄弟。你以前唔中意你時，所以我好多嘢都唔俾你知，你唔知，所以你就諗唔到我決定係點樣，係咪？20年前點解可以上位上得咁快？我俾一個好大勢力嘅利益集團睇中啦。有幾大？正商驚嚇都有，但係佢哋從來都唔會露面嘅，就係揾啲中間人嚟傳話，我幫佢哋賣力，咁佢咪支持我，我就可以一步一步咁發達。既然佢哋咁有勢力，點解你仲要坐監呢？之前我大過囂張，我咪攞傷人呢單 case 嚟教訓我咯。不過佢哋已經講我將來嘅利益㗎，值得咩？值得，可以將你哋兩兄弟搬上台，仲可以俾我哋韓氏集團成為濠港最大嘅賭業大亨啊！值得啊！你呢個目標唔係太遠嘅啫，舊城區收地計劃好快就會做，我哋唔好做多餘嘅嘢，要保持實力㗎。淨係講利益嘅人，從來唔講道義。我哋明佢哋暗，咁樣仲會太蝕底啊！佢哋嘅身份係高度秘密，普通人睇唔到。但係有啲標誌，你一睇到就要小心。梅花就係我哋黑洞、階磚、紅心、葵扇、商界、警界、同情界，見到呢一啲就要警惕，要防範。呢啲人唔可以掂，唔可以搞佢哋嘅，佢哋係只講利益，利益就係你最大嘅武器，明唔明啊？哥哥，睇睇妹妹有冇？你睇下仲有冇需要啲乜嘢？暫時都頂到一陣，但兩個細嘅真係唔可以長期喺。舊城區嗰邊有咩消息？我阿爸偷偷傳話俾我聽，話戚長榮啲手下突然間靜晒，冇殺人放火，冇打交鬧事，但係就派咗人去我屋企，應該係懷疑我咯。咁因為你係最後見到戚長榮嘅人啫，但係佢哋點都估唔到你會留翻喺呢度。但係如果戚長榮條屍俾人發現咗，到時就唔止係舊城幫啊，差人都唔會放過我，所以我係要快啲離開呢一度。我會安排你走，過咗星期5得唔得？點解？仲有乜嘢比而家呢件事更加重要？因為嗰日有個人要死。我會帶你哋走，係我應承過一位。長官，我唔係俾啲細路。你要小心啲，平安返嚟。
陣間我要去差館。啊？點解啊？我哋架車俾人揾翻。揾翻？你將架車揸去邊啊？總言之，我哋唔見咗架車，報咗警之後，而家揾翻啦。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唔使擔心。佢哋揾到架車，咪知道係我咯。佢哋真係揾到架車，冇話架車撞到人。食埋啲早餐，我車你翻學，照平時咁得噶啦，唔使驚。你食住先，我再嚟翻。賴嘢啦！架車俾差佬扣咗。我知，差館通知咗我。佢哋點解要揾你啊？架車係你㗎。佢哋點解要扣起我架車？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佢叫馬山寶，係我表妹個仔嚟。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架車啫？你點解要劏咗架車啊？點解架車會係失車？喂呀，你唔好問我點解啦！我揾得你幫手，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你話俾我聽先，佢哋點解要扣住我架車啊？唉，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佢係撞啱戚長榮同韓飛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咁咪斷正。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可以點啊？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佢有冇前科？住得舊城區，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佢係個好仔嚟嘅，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我揾個律師俾佢。佢而家咁嘅環境，咪應該要揾法律咩？周樂明律師，以前係我啲學生嚟，佢會搞得掂。佢收幾多錢㗎？你好，周樂文律師事務所。喂，樂文啊，師傅，揾我做司機啊？我橫掂得閒，呢度水靜河飛啊。唔係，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真嘅？係啊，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曹先生？係，曹威爾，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師傅啊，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 如果有啲咩問題，你會幫我噶嗬 ？OK， 當然啦，如果你有咩問題，你隨時揾我。師傅，拜拜。OK 啦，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仲有，你最緊要通知你表醫生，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呢啲你識噶啦，係咪？我知噶啦，咁我走先。巡官直接去法院，車我個仔翻學校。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小心揸車。知道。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傷者仍然危殆。撞到人不顧而去。都唔知啲咩人啊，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唔怕俾雷劈嘅咩？停車！嚇！阿爸，呢度有巴士站，我想搭巴士。停一停車。冇事啊嘛？
直接去差館。知道。升埋個收音機。尋晚單嘢點睇啊？咁啊，爭女、爭話事、爭地盤呢啲，對於社團嚟講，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係嘛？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嗱，韓灰龍而家入咗去踎啊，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而且會好麻煩。而上邊講求嘅兩個字嘅啫，穩定。咁冇嘅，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放佢出去睇我個仔，等佢下下火，係嘛？之後啲嘢慢慢傾啦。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但係韓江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報告大 Sir， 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多人受傷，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唔使審啦，全部放人。放人？我哋尋晚查咗。呢個係命令，唔識聽人話。出去嗰陣，閂門輕手啲，係咪啊？喂 ，OK 喎，佢頭段同後段。Yes sir。巡官你真係好彩啊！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一架都揾唔翻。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嚟睇下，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就要 mark 翻低。報失之前冇嘅。咁你簽個名。例行公事嚟嘅啫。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無牌揸大膽車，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得㗎啦，有冇帶車匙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我有。啊，巡官啊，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好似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隨時出聲。法院聖地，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我盡力㗎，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唔該晒，拜拜。巡官，攞翻架車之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安全第一。唔該。做咩事啊？放鬆，跟住有節奏呼吸。好啲未啊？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行啦。教練，我唔記得帶 notes， 我走先。咁你可以想像到啦，唔該你喺度，出面幾亂，係咪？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揾頭杯啡先啦，龍哥，俾啲時間我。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乜嘢都未肯定，好嘥嘅。
胡 Sir 啊，上頭有咩指示啊？將尋日拉翻嚟嘅人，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全部放走晒。咩話？拉咗3000人翻嚟，又傷人又刑毀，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你而家要我放人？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胡 Sir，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佢哋話以和為貴，唔想節外生枝。唔好意思喎，石 Sir， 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過嚟做咩啫？韓灰龍個仔係人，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哇！咁你咁講啊，韓江咪仲抵死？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我知你實嬲啊！喂，但係講好咗噶嘛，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係咪啊？嗱，不過話分兩頭啊嚇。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咁我想請問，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定係公私分明咧？我咁講咧，意思即係話，只要係咩擔當你，咩都得。老地方店。巡官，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仲有啊，我想講，審官佢嚟咗。我退咗休噶啦，唔再係法官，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自己走咗上嚟嘅？咁即係我錯咗啦嚇，我使唔使第日嚟過？冇事啦。啊，咁我翻出去先。做啊，揾我有事啊？架車俾人偷咗，點解唔話俾我聽啊？架車係俾人偷咗，但係而家揾翻啦，費事驚動你啊嘛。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我先知。Sorry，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你唔好忘記，蘭蘭嘅死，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喺我上庭之前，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我淨係擔心阿維維啫，你個工作又咁忙，架車俾人偷咗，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維維佢 OK，架車都揾翻啦。
我真係趕時間，我哋再傾好嘛？Madam，問唔到啲咩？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嘢。舊城區人嚟嘅，有底，偷過車，似係戚長明啲人。我係諗極都諗唔明，通街都係車可以偷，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繼續問咯。喂，同埋我律師嚟咗喎，等咗幾個鐘㗎啦，你想我拖下佢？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俾佢見啦。好啊。Madam， 現場報告有發現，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但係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先至可以確認。你係話日本車，再加上有碰撞痕跡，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Yes, madam。有警察嚟咗學校，我走咗啊！係，喂，你好，係，我係後生家長嚟嘅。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唔知發生咩事咧？哦，失事報警，好，唔該晒。係，巡官，唐某板嚟咗。唐某板咩事啊？巡官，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但傷勢都好嚴重下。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佢一定好得返。阿爸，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其他嘢你都唔好理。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一定係戚長為佢哋做㗎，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除咗佢哋，冇人夠膽咁做㗎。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醒翻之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阿爸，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我只係想話你知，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佢都係我阿哥啊！我去嗰度睇過啦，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交俾林姨，佢知道點樣做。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我唔信佢哋啊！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你知唔知點解？我盡量唔俾你插手，係以防萬一啊！我有2個仔，我都要留有口着㗎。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等我坐監？豪講好多嘢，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車頭燈換咗，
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我見佢唔影響揸車，咪諗住假日先拎去。喺邊度整㗎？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喂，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好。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全官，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個疑犯認咗啦咩？冇，佢乜都冇講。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俾鑑證科做嘢，取證、化驗、核對，包括車上面嘅刮痕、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將車匙交俾我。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需要幾耐到？放心啦，我會同佢打聲招呼，叫佢哋快啲。係長官，頭摸板，哇！又雙劍合璧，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仲有警隊支持，民意又爆晒燈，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勞管你謙啫。誒，唔阻你哋啦，雙劍合璧。巡官啊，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我可以幫你告佢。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如果你唔出聲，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唔使啦，我唔想惹其他麻煩。你仲有其他麻煩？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如果係嘅話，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唔係接受調查，係協助調查，幫我哋翻去認一認個犯啫。今日凌晨時分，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10幾個傷，3個危殆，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又唔知要死幾多人。你又可以點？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將佢繩之於法，俾韓灰龍一個交代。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如果唔係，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但係因為未成年，所以輕判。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你今年18歲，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例如你屋企嘅環境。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佢話佢好擔心你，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有3個細佬妹，阿爸又走咗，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我需要你話俾我聽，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
我係你嘅代表律師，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你要記住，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而我就係你嘅律師，明唔明白？巡官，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正式入紙申請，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我一樣可以做到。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越早解決呢件事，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巡官，麻煩你一次啊，好嗎？咁樣辦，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仲有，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我唔想騷擾到佢。完全明白，巡官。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何歡龍，你會有啲緊張，但我向你保證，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你陣間幫手望望個飯得㗎啦。哦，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當然啦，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放心。嗯。高華，你唔好話我太行啊！我冇偷車啊！你唔好話我冇偷車，講啦！我冇偷車，仆街！你唔好話我啊！你唔好話我啊！仆街！真係冇偷車！你唔好啊！仆街！唔鬆手！再咩度？再巡官，俾佢走！唔好意思啊，巡官，冇嚇親你嘛？冇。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真係好唔好意思，我送你落去。嗱，維維啊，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你知唔知係咩事啊？阿爸同你講咗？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點解會俾人偷車咧？維維啊，你以後有咩事咧，你要同婆婆講啊，知唔知啊？嚇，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婆婆，你唔好再講啦，我走先啊。維維。其實頭先個僆仔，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佢拒捕，都只不過係偷車啫，都要咁重手啊？巡官，佢唔係普通嘅僆仔，佢係嚟自舊城區。上個月啫嘛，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而家仲瞓緊喺醫院，揸住架偷翻嚟嘅車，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換著係你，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對付犯罪分子，一啲都唔可以手軟。停一停車，唔該。因為，唔好走，唔好走，唔好走，差人後邊，差人，唔好走，唔好走。阿爸，警察揾到嚟學校啦。我問過噶啦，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唔使驚啊。不如俾佢哋拉我啦，咁你都唔使煩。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
韓飛龍會放過你咩？會放過我？嗱，你大個仔噶啦，你係咪想報警先？而家警察就喺後邊，你有嘢講嘅，想同佢講嘅就講，你同佢講啊，嚟啊！秦一偉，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你係咪有嘢想講？冇嘢啊！都咁大個仔啦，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後生仔係咁噶啦。上車。法官大人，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並且喺審訊嘅期間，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法官大人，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而家故意提出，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法官大人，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辯方律師，我會駁回你嘅要求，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唔適宜喺庭上公開。法官大人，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到時重新開庭審訊。呢7日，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不得取保候審。咩都唔好講，你唔會有事嘅。點解要拘留佢7日？你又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陳女士，俾啲時間我，請你相信我。Madam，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龍哥信唔過佢哋。